Hello， 大家好啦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整一個咧牛油果嘅玫瑰花。咁咧睇落好似好複雜咁啦，咁但係其實咧咁咧睇落好似好複雜咁啦，咁咧其實咧整落咧都唔係真係咁難嘅啫，煮出嚟咧亦都好靚。咁事不宜遲咧，咁啊，首先咧要準備一個熟嘅牛油果啦。咁點樣知個牛油果熟唔熟咧？咁咧呢個牛油果有粒定嘅，即係如果你一搣咧，佢甩到出嚟咧，就代表佢咧已經係熟噶啦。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切啦。咁咧係沿住呢度，咁啊小心，你呢一路切落去咧會頂到有粒核嘅。咁你咧就沿住粒核咧一路解。咁咧因為牛油果咧佢好跣啊，所以咧要小心啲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咧會解親。咁咧一開咧，咁咧見到咧呢粒牛油果咧就好靚，咁就出咗嚟啦，攞匙羹啦，將個牛油果沿住個皮，慢慢咧將佢褪出嚟。之後咧就可以切啦。咁咧你又攞隻手指頂住啦，咁可以切。咁咧盡量 keep 住個形，咁啊慢慢嚟啦。然之後咧就可以慢慢咧將佢褪出嚟，咁咧褪完出嚟咧就可以開始捲埋佢，令到佢咧好似一個玫瑰花咁。咁啊最緊要咧個牛油果咧一定要熟，一熟咧先至佢容易咧比較褪到出嚟啦，同埋可以捲成一個玫瑰花咁嘅形狀。要夠薄。係啦，同埋咧，黐好嘅。咁咧呢一下咧，最緊要咧就唔好咁深入啊。咁出到嚟咧先會靚。咁啊個力就平均啲啦。咁樣就 OK 嘅。咁可以落翻少少，落翻少少粉調味啦。最後咧。OK。下一次咧，我哋將會繼續用呢一個牛油果嘅玫瑰花去整一個沙律嘅，咁就千祈唔好錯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